想買部投影機玩，一部閒閒地都要幾千蚊喎。新手入門又唔想咁貴，呢條片就幫到你啦。有幾多流明㗎？佢投影屏幕係有300流明㗎，咁啊講緊普通一間房間就可以用到㗎啦。對焦難唔難㗎？仲有呢個電動光學對焦啊，唔需要你左校右校啊。咁解像度又點樣呢？有1920x1080嘅全高清解像度，老花都唔使驚啊！有冇中文㗎？超過198個時區同埋語言俾你揀啊！繁體中文又得，簡體中文又得，唔使擔心。連接啲咩網絡呢？ WiFi 仲要係5G 嘅添，包你暢通無阻啊！只要你係我哋嘅會員，而且註冊咗官網帳號，就 PM 我哋嘅客服專員就會為你哋留貨啦。